咪大啲啊？唔知，慢慢嚟。人嚟噶嘛？係啊，魚嚟㗎啦，呢啲係魚啊！流嘅啦，點解大啲啊？你擺我側邊得啦，擺我側邊。佢有排啊，冇咁快。你到咗幾啊？我唔到。分咗係黃魚啊！哦，白鬚公啊，係嘛？黃立倉啊！好嘢喎！黃立倉都俾你釣到啊！哎呀，首先你後邊嗰條都有可能係啊，係啊，睇到你墜落去，你咪走嘅水族啊嘛，走行埋嚟咯。你嗰副得兩號，兩號個拉角都係兩號嚟噶嘛，我嗰副唔得係好半嚟。頭先個後邊都有㗎，黃立倉好撚得㗎，我睇頭先有嗰啲都係黃立倉。係啲咁水族撞睇嘢嘅事啊！咩黐線？哈！